係啦，咁佛經咧講咧叫恆生妙道啦。咁恆生妙道咧其實都有個條件嘅，就係要有柔軟嘅心同埋利根。咁咩叫柔軟嘅心咧？柔軟嘅心咧就係個心好柔和，係啊。咁你其實咧，你平時同人哋傾偈咧，會知道嗰人個心軟唔軟，係唔係心腸軟定硬嗰個軟？係你會同佢講嘢咧，你會知道其實咧嗰個人佢嗰個一個執着係有幾執着，係佢難唔難勸到佢，講唔講到啲真嘢俾佢聽，係就係原來係講緊係叫柔軟心，係而家有柔軟心係點咧？柔軟心咧個心唔會好似石頭咁堅硬，即係咁堅固，即係唔會咁堅固，咁個心咧就會冇咁執着，唔會好執着自己嘅道理，會聽下人講，亦都聽真理，係啦，亦都唔會即係好柔和，係最主要唔會咁執着。原來呢個叫柔軟心啊，係啊。咁但係佛經咧其實講個軟咧，唔係車字邊再欠，係咧車字啦做個而且嘅而，跟住下低做個大字個軟。好得意個字，係啊，咁咧同埋咧講緊咧利根，係啊，呢個咧都好，呢個解釋一定要講清楚，因為點解咧？原來都學到嘢，利根個利根咪就知係利根，即係你睇下你有冇宿世根，係咪叫利根啊？唔係啊，原來利根係點解？利根咧即係代表咗你有冇自己有冇類似咧聰明同埋敏鋭，係啊，你嘅領悟能力夠唔夠高？係啊，根咧係可能你吸收佛法嘅根氣啦，會比其他人會係咪好啦？但係有利根咧，就必定要有柔軟嘅心，係啦。咁當你有柔軟嘅心嘅時候咧，因為你接受咗真理啦，你嘅阻礙就會越嚟越少。因為你嗰個執着冇咁大嘅時候，你嗰個阻礙就會少，即係你會順好多。而且咧，你嘅智慧咧會自然清明。我上網揾嘅，即係話你嘅智慧咧，其實會好清楚、好清睇嘅嘢，係啊，同埋咧能夠咧吸收到咧好深嘅道理，好快可以吸收到，係好快可以領悟到啲好深嘅道理，係啊。原來佢就話咧，原來人咧係有柔軟心啦，就會令到咧你嗰個利根好敏鋭。當你利根敏鋭嘅時候咧，你個領悟嗰個大成嘅妙法咧就會更加高。即係原來咧係有次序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咁點咧有咗柔軟心利根啦？咁佛就話啦如果有柔軟心有利根嘅話，你同佢講大乘經，呢啲人咧其實咧係恆心妙道，即係佢能夠令到人哋去開悟添啊，能夠令到人哋得到佛嘅智慧。呢啲佛子咧，同佢講大乘經咯。我記如是人，我會記得佢係邊個。做咩咧？佛係記得佢係邊個？佛會記得嘅喎，唔係佛會記得，佛係記嗰啲人嘅喎。原來佛記得嗰啲人係令到佢來世成佛道。哇！即係佛記得你，但係咧記得你就會來世令到你可以成佛道。哇！咁所以咧佛經好好，有教我哋嘅方法咧，而家教育嘅方法咧，要有柔軟嘅心，同埋利根，同埋叫恆心妙道，係啊。咁所以呢排個心字咧，即係深水灣個心咧，係好 hit 嘅。妙法蓮花經第一。